84比94，廣東隊陽光隊咧第一階段嘅收官戰咧有一節輸咗俾上海，但係相比起第一次交手輸40分，同埋喺現有嘅人員配置當中咧，其實我覺得廣東隊已經做得唔錯㗎啦。上半場當然就係廣東隊做得最差嘅2節比賽啦。咁啊，第一節俾上海隊單節攞28分，第二節俾對手單節攞23分，同時亦都令到自己有一個21分嘅大頭。點解上海隊可以咁犀利呢？其實佢就係將自己嘅優勢發揮到最大嘅一個效果。佢哋嘅優勢就係內線。由歪晒呢個喺 CBA 真係算係獨一檔嘅內線嚟嘅，咁而上海隊嘅意圖亦都好明顯，就係有持球人突破上線嘅防守，然之後將個波去到顏色地帶嘅深處，令到廣東隊要收縮防守，然後將個波分到去外圍3分線上嘅射手嘅手中。如果外圍嘅空間唔係咁夠，亦都可以即刻利用廣東隊要擴大防守嘅空隙，將個波俾翻歪西咧喺內線進行好有效嘅一個內線進攻。咁就係因為咁，所以咧成場比賽歪西就攞到28分、13個籃板球。而張鎮麟呢，亦都喺呢場比賽貢獻咗23分，同時咧，佢嘅3分命中率係去到41.7%嘅。咁其實喺第3節，我覺得係成場比賽廣東隊打得最精彩同埋最好嘅一節，因為佢哋喺嗰一節當中單節贏咗10分，同時亦都係將21分嘅分差咧，曾經縮小到係個位數，最少我記得應該係爭5分嘅啫。喺嗰一節發生咗咩事咧？就係胡椒仔佢投咗第2節之後上到嚟，好果斷咁喺三分線嘅45度角連續入咗幾個3分球，同時咧亦都係可以廣東隊其他嘅3分點亦都開咗，例如好似昆尼啦，例如好似杜潤王咧，都喺3分線上入到波。咁所以咧，亦都係曾經打出咗一波流嘅氣勢出嚟，但係最終始終去到第4節，對方又再次將自己嘅內線嘅強點發威嘅情況下，廣東隊真係無能為力啦。老實講呢場波咧，我覺得上半場廣東隊昆尼嘅表現咧，多多少少係令人有感到失望嘅，因為佢面對住歪西嘅高大內線嘅時候，佢嘅自信心明顯不足，同埋佢亦都交出好多嘅失誤，而反而森拿咧就真係由頭到尾都有一個好好嘅表現，同埋佢嘅嗰種自信心啦，同埋不怯高大內線嗰種勁頭啦，其實先至可以睇得出啦，點解杜鋒往往喺第4節中意用森拿嘅原因。咁成個第一階段廣東隊咧就輸咗唔少嘅比賽，當然有輸過俾北京啦，2次輸俾上海，亦都有俾稠州咧就係絕殺，咁同時咧亦都有輸過俾可能實力對比雙方面唔夠自己強嘅寧波。但係總嘅嚟講，喺冇咗崔永熙、麥卡奧、包括張浩等等呢啲球員，少咗一套差唔多叫一套半手法嘅咁嘅陣容當中，可以喺第一階段完咗之後，依然排喺第一集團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可以收貨。而我哋都期待咧喺第2階段，包括徐傑咧，傑師傅可以迅速咁將拗柴嘅傷勢恢復啦，包括我哋贏翻崔永熙同埋麥卡奧嘅回歸咧，再加上有個零月嘅間歇期，睇下球隊可唔可以利用呢一段時間進行一啲陣容嘅升級，或者係調整球員嘅狀態咧，我哋再去期待第2階段嘅賽事。咁打完第一階段咧，咁亦都臨近過年啦，咁喺度亦都同大家拜個早年咧，亦都希望大家喺馬年咧可以係龍精虎猛，萬事如意，恭喜發財嘅。咁今期嘅福本係咁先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